噶啦喎。好，落緊。嗱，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一講我哋點樣練黐手。黐手嘅話咧，我哋先練盤手。我解釋，我哋都要練㗎啦。咁咧盤手咧就係單，呢個係攤掌，喺個小拳頭嘅攤掌。咁我嘅手咧就係伏手，伏手就係呢個動作，係小拳頭歸踭之後呢下動作叫伏手。我左手係掂住喺呢邊個骨，而佢右手係攤住。咁當我向上擰嗰時咧，我就俾個信號佢，咁佢就會變綁手。咁綁手嗰時咧係與肩相同相平，我 OK。跟住咧佢落嚟嗰陣時咧，我就伏手，我伏翻嚟。我上嗰陣時咧就綁手，佢落嗰陣時我就伏手。咁而家第一個動作就係、當我訓練攻擊嘅話咧，我就會攻擊打喺心口嘅話咧，我打喺塊面嘅話，我會俾佢息路佢，咁我就要做綁手。落翻嚟變攤手。如果我中檔打佢嘅話咧，咁佢就攤掌。如果我係低檔打佢嘅話咧，腹部打佢咧，佢要轉馬變低磅，得唔得？再嚟一次，上手攤落，中線攤落，轉馬綁手，行翻起啲，攤掌歸踭，補翻手。對方嗰個攻，我個攻擊對佢嚟講，佢練咧就要練咁樣防守。上、落、中、落、下、落，紮翻個馬。好啦，喺呢刻裏話咧，咁我哋要練咗呢個之後咧，咁兩個手又點樣咧？兩個手要抹咗汗先 ，OK， 抹咗汗啦。同樣道理，我呢個伏手啦。嗱。咁佢攻擊我嘅話咧，我呢個手都係一樣啦。佢手打我，佢捽埋嚟，我綁手，我落翻手嗰時係伏手。佢中檔打埋嚟，我攤掌，落翻嚟伏手。睇轉馬咯喎，低檔打埋嚟，我綁手，封手，再睇一次，再一次啊，望一望啊，上打綁手。中打攤掌，做翻一個低綁手同一個護手嘅動作 ，OK。上檔綁手，中檔攤掌，下檔伏手，綁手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基本上咧，我哋練嗰陣時啦，咁我哋知道點樣應用。但係同樣道理。而家咧就係、佢攻擊我嘅時間，佢攻擊我話中檔打埋嚟，我只要伏手，隻手要走翻開。我哋小拳頭咁樣啊，唔可以咁樣啊。好，打埋伏手，得唔得 ？OK。中檔佢先呢隻手仲有啲咩方法打埋嚟啊？咁樣 OK， 打。咁我哋做呢個動作就得啦。好嘛？做間手，先打埋個面。間手，得唔得？先打埋嚟，伏手，隻手唔好咁喎，手放翻開佢，唔使做任何嘢啦。如果先夾硬嚟嗰時，咁我哋隻手就上得㗎。呢啲就係唔需要練。我哋而家練叫做打，第一個步驟黐手嘅第一個叫做打，第二個動作叫做拍，第三個動作叫做勒。好，先攻我，佢打我。佢打埋嚟，我隻手指咁樣 ，OK， 佢打下 ，OK， 護咗咯喎，明啦嚇。再講一次嚇，如果我而家攻師兄，咁我正身攻師兄嘅話咧，因為我喺外手啊嘛，我係外門手，咁我打喺塊面，我就用高綁手，落翻嚟，中檔攤掌，下檔講。夾我手，伏我手，啲手做翻綁，做翻小拳頭嘅動作，護手嘅動作，封咗我手，拱開我，嘣，跟住插死咗啦。OK。但係如果喺呢刻裏邊佢打我嘅話咧，我就做翻基本嘅手。上檔啦，就只需要做翻個攔手。下檔嘅話咧，撇手。OK。咁你都係做到晒所有嘅動作，咁都明黐手。
基本應用。但係平時咧，我哋只需要做一個盤手訓練盤手。嗱，盤手就係我隻手上去轉動，我俾佢嘅息路，佢有皮膚觸覺，佢落翻嚟俾個息路我皮膚觸覺，到呢隻手佢上嚟俾皮膚觸覺我俾翻皮膚觸覺佢，咁就做一個盤手。盤手唔可以快，太快係冇意思嘅，因為我哋係要攞個皮膚觸覺去，同埋護手互通。跟住咧喺盤手之後咧，就用翻頭先我哋講嘅攻擊同防守嘅方法，打嘅攻擊同防守嘅方法，呢係最初階。好，就咁停喺度。